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LKW 嘅遊戲頻道。上一集呢，錦惠呢就玩咗心動小鎮，咁我今日要玩嘅呢，就係呢逃離 Annie 床小姐嘅拘留，係一個 Roblox 嘅遊戲嚟嘅。咁佢呢度就話呢 Roblox 高中嘅預算減少，咁所以呢啲老師全部都俾機械人呢取代咗。咁但係呢，嗰啲機械人呢係神神地嘅，咁所以呢，佢哋就會發癲呢去捉一啲唔聽話嘅學生。咁我哋而家就係要扮演學生呢嚟逃離呢一間呢已經俾機械人呢統治嘅學校啦。嗱，可以見到咧，我哋而家就係喺呢一間課室嗰度啦，而面前嘅就係機械人老師。咁我哋而家咧係喺一個機械人嘅 DC 班入邊啦。咁我哋咧就設法咁樣透過呢個火警鐘咧，就令到我哋可以逃離呢個課室啦。但係嗰個機械人老師咧，佢就想捉翻我哋入佢嘅 DC 班房入邊。咁所以我哋而家就要一直咁樣揾到一條逃生嘅路。終於呢，我哋透過一條通風管呢，就成功逃離咗機械人老師啦。咁但係呢，通風管入邊呢，都有好多危險嘅機關嘅。咁例如雷射啦，或者嗰啲轉動嘅風扇等等嘅。咁而家就係其中一個好 tricky 嘅機關。咁係其中兩個平台呢，都會倒塌嘅。咁我哋而家呢，就係過緊一個尖刺嘅關卡。好，我哋而家都成功過咗啦。好，而家爬梯。嗱，而家就係一個轉動風扇，轉動風扇要小心咁樣揾條罅捐入去嘅。好，我哋而家成功嚟到咗體育館啦。咁我哋但係呢，體育館呢，一陣間又會有呢個機械人老師追到嚟體育館嗰度呢，咁就一路係咁追擊我哋嘅。其實呢，我為咗時間嘅原因呢，係有啲畫面係 fast forward 咗嘅。好，我哋而家呢已經呢成功進入咗呢個水渠關卡。水渠關卡呢度要小心躲避嗰啲漏氣嘅水管啦，跟住要好似踩鋼線咁樣一路喺度行。咁呢一度都係為咗節省時間就 fast forward 咗啦。我哋經過再有一個爬梯之後咧，我哋嚟到咗鴨仔嘅關卡。原來呢間學校咧係唔止一個機械人嘅，係原來嗰個水渠入邊又有另外一個鴨仔嘅機械人出現咗啦。咁佢又想捉我哋留堂，冇辦法咯，我哋必須要快啲返屋企啦。如果唔係咧，我哋冇晚飯食，咁就大鑊啦。咁我哋而家就要即刻爬返條梯，跟住躲避呢啲尖刺啦。嗱，好，開門，跟住跳過啲雷射。好。接落嚟呢，就係另外一個呢機械人老師啦，就係視藝老師。咁視藝老師就係呢一班咁樣嘅人體模特兒啦。咁我哋成功都躲避咗啦。好，咁跟住落嚟呢，就係最 tricky 嘅關卡之一啦。呢一關睇落去呢，係要跌入去嗰3個長方形入邊啦。但係其實呢，你只要跳嗰啲雷射，跟住喺側邊嗰啲樓梯過就得㗎啦。咁如果你一個唔小心跌咗落長方形入邊，就會俾機械人老師捉到。好，我哋嚟到咗餐廳嘅關卡。餐廳嘅關卡呢，就係入邊有一個廚師機械人呢，又係縮咗嘅，所以係又要躲避佢啦。好，我哋而家我哋嗰個機械人追唔到我哋啊，咁就即刻跳落去。又係熟悉嘅通風管。好，跟住呢一度好funny啊，游水嘅。
游水好彩我哋識游水啊，游得到落去啦。如果唔係就真係逃離嚟唔到呢一間機械人嘅學校噶啦。好，我哋跳翻上嚟游泳池，竟然係水渠嘅水係通落去游泳池嘅，咁哇呢間學校都幾危險下噶喎。游泳池嘅水係通落去通風管，再通翻落去水渠。好，我哋而家咧即刻就嚟要去逃出呢一個學校啦。我哋只要搭上呢一個校巴就可以離開翻屋企啦。好，哇！今次咧係3個機械人咧都出馬咧去追住我哋試圖捉翻我哋留堂噶。不過我哋都速度快過佢哋，就成功搭上咗呢個最後一班嘅校巴，咁就翻到屋企啦。話時話點解視藝老師冇追埋嚟嘅咧？因為視藝老師拖堂噶，所以佢仲喺度教人哋喺度上堂，所以冇翻去。好，呢一度就係最終過關嘅地方啦。咁呢一度咧有好多遊樂設施咧可以玩嘅，就係用嚟獎勵你咧係過關嘅。我哋一路玩呢啲遊樂設施啦，咁就一路咧講下視藝老師。頭先講翻視藝老師未講完，就係我哋學校嗰個視藝老師咧，成日要我哋影印好多圖片嘅，但係我哋咧又屋企又冇 printer 喎，所以成日咧都要搞一大輪先可以影到嗰幾幅相咧，咁我就覺得好麻煩啦。唔知你哋有冇咁嘅經驗啦？就係做一啲好麻煩嘅功課。好，咁我哋而家就去玩一個氹氹轉啦，盪秋千同埋瀡滑梯嘅。咁啲遊樂設施都幾好玩嘅，好有互動性啊！好，咁至於後面呢一個粉紅色嘅嘢咧，其實就係通過去同一個作者嘅其他遊戲嗰度嘅。咁如果有興趣嘅話，都可以入嚟呢一個粉紅色嗰個嘢嚟睇睇嘅。咁我哋今日 LKW 嘅打機片就嚟到呢一度，咁我哋下集再見。